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三鄉貝殼耕耘店嘅吳生。最近咧好多客人同我哋講，佢話好多同行發俾佢嘅價格都係五六千蚊，而我發俾佢嘅價格咧基本上都係七八千蚊嘅。咁針對呢個問題，其實我哋可以通過佢嘅房源可以睇得出，嗰啲房基本上都係樓破舊嘅。而我依家都係建議大家可以買嗰啲位置靚仔啲嘅，朝向後少少啦，樓層會相對適中啲嘅。咁呢啲房依家喺三鄉成交價基本上都係七八千蚊嘅，而佢哋口中嘅五六千蚊嘅房，其實依家三鄉真係好多好多，特別係樓梯房同埋嗰啲電梯三樓以下啊，或者頂樓啊，同埋嗰啲電梯小區舊少少嘅，依家基本上裝修差嘅都係六千蚊左右成交價。咁我都係希望大家能夠接受得到七到八千蚊嘅房，如果預算充足嘅情況下嚇。咁我俾大家嘅建議就係、第一個，你買房一定要清楚你嘅需求，你上嚟度假定係上嚟退休生活啊，定係上嚟尋找美食？如果你搞唔清楚你嘅需求嘅話，我覺得你就要好好咁感受一下呢個生活個氣氛同埋呢三鄉嘅環境，再考慮要唔要喺呢度定居。